大學畢業啦，一出嚟咧就做咗兩件事啦，就係第一就係買一隻日股嘅 ETF 啦，一隻美股 ETF 啦，然後就買保險啊嘛。咁咧我開嗰個呢個戶口咧，第一次開人生嘅證券戶口咧，就係去可唔可以講名㗎？嗰間銀行個名就係中銀國際啦，就 Peter Pat 幫我開嘅。咁咧嗰陣時就要好，你諗下30年前冇人買美股㗎嘛？你係買匯豐啊，買新地嘅啫嘛，本地藍籌嘅啫嘛。係啦，咁我嗰陣時就冇買本地嘅股，我就去買美股嘅。咁咧美股咧都唔容易買，嗰陣時有啲新嘅產品就叫 ETF 啊，嗰陣時啱啱開始面世，咁我覺得咦幾好喎，佢係買道瓊斯指數嘅 ETF 喎。咁然之後咧。先至盈富基金先誕生，即係我買美股 ETF 仲早過盈富基金，咁然後再買多一隻咧係日股嘅 ETF。想要更多資訊，記得關注 Market Focus。